賽馬會精英杯 A 組嘅比賽，大埔對東方，比賽地點係大埔運動場，即係話六三軍喺呢一場比賽咧，能夠係有主場之利嘅。咁啊，國際賽賽期咧，兩隊都有主力嘅，因為要代表港隊而缺陣。咁啊，喺比賽嘅早段咧，大埔踢得咧係比較積極嘅一方。咁啊，馮冠明呢一支重炮咧，幾乎係考起咗守住東方最後一關嘅鍾海文。不過呢球波咧，僅僅係越微高出嘅。咁啊，東方呢一邊咧，亦都係嘗試去揾機會嘅。咁啊，何以呢一球咧，就係俾守住大埔最後一關嘅林志基咧，係搞掂咗。跟住落嚟嘅呢一個長傳嚟自加比爾，互相禮讓之下咧，就俾伊高沙托尼做一件非常之簡單嘅工作，就係將個波輕輕鬆鬆地送咗入去龍門網裏面。咁呢個嘅入波出現，當然咧就係因為對方嘅丹尼爾同埋門將鍾海文嘅一個嘅誤會啦，咁啊互相禮讓之下咧，就俾伊高沙托尼射入呢個入球咧，亦都係伊高沙托尼喺今季各項賽事嘅第二個入球。跟住落嚟，伊高沙托尼炮製呢一個嘅罰球機會，咁啊爭啲咧係可以俾馬高斯山道士係入波，不過最後呢個波咧亦都係主邊出嘅。咁啊，兩隊咧喺半場就係比分係1-0啊，大步領先。咁啊，跟住落嚟去到換邊之後咧，咁啊見到咁啊壓住嚟踢嘅就係東方啊。咁啊呢一個角球機會，咁啊波輾轉之間咧就落咗去黃浩俊嘅腳下，咁啊放個波埋嚟，咁啊最後咧見到哇靚到不得了嘅一腳咧就係嚟自梁冠聰啊。咁第一時間球不着地一射，咁結果咧就能夠幫東方係攀成平手。呢個入球嘅時間出現喺54分鐘，亦都係大佬咧喺今季各項賽事嘅第一個入球。咁接住落嚟咧，亦都見到東方巴科爾入替啊，馬希偉亦都入咗嚟。哇！呢個嘅車身咁啊，想話咧就係挑戰一下羅振廷，不過咧就唔成功啊，連個波咧都踢唔到嘅。咁啊，1-1嘅狀態咧，膠着咗好一段嘅時間，去到82分鐘呢一個角球機會，結果咧就俾加比爾咧將個波頂咗入龍門網裏面。當然呢個入球就係要多得伊高沙托尼一個精準嘅傳送，咪令到大埔咧喺比賽嘅尾段攞得一個相當之關鍵嘅入球。尾段咧，咪東方亦都希望能夠係爭取到一個入球，可以追成平手啦。不過，哇！劉慶友呢個喺龍門口冇法子將個波送到入網，亦都係成為呢一場比賽最終咧係冇法子攀平嘅一個關鍵啊！咁啊，結果咧，大埔就能夠以2-1係解決咗東方，咁啊攞到喺今屆精英杯嘅勝利之門。咁佢哋嘅對手仲會有傑志、君業北區同埋港會嘅。